大家好，今次咧就講下我點樣去呢一個浮魚神社嘅。我哋今次咧都係住博多，同上次都係一樣。咁我哋就先去咗博多車站啦。事前記得帶定把遮。要行20分鐘左右先至去得到㗎，同埋要帶現金咯。進入咗博多站呢個商場之後呢，就揾返新幹線嗰個買飛地方啦。裏邊咧可以用自動販賣機啦，或者經櫃台買飛。咁我就買晒即日來回嘅車飛嘅。買車飛咧係去九樓米站。好熟悉買飛流程嘅朋友咧，可以唔使睇呢部分啦。但係唔熟悉嘅朋友咧，都係參考下啦。因為我係做咗個錯誤嘅示範，咁咧拎住張特急飛咧係入唔到閘嘅。咁最後就係問工作人員幫手咧先至完成到嘅。咁其實去櫃台買張一張過嘅車飛咧就最簡單嘅。如果好似我咁買咗2種票呢，就要入晒落個入閘機度，一次過入。咁如果唔熟悉喺邊個月台上車呢，最好就唔好上月台住，喺第2層揾咗工作人員查詢先。睇翻自己架車係幾多卡啦，即係幾多輛啦，咁就揾翻自由席個卡去上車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一上咧就入錯咗車卡啦，我應該係第3卡嘅。好，行翻啱車廂啦，咁咧就係去到第1站新鳥西。新幹線咧真係好快，20分鐘都唔使就去咗9樓米啦。呢個站我哋就需要落車啦。好，跟住出咗閘啦，然後再去買浮魚嘅車票。唔需要離開呢個車站㗎，喺個站入邊就揾到呢個買飛嘅地方啦。由左至右呢，就係見到9樓米啦，最右邊就係入田啦。咁中間圈住呢，就係浮魚啦。咁車資呢係760蚊嘅。留意下一班列車去入田方向啊，2號月台。落到去呢，唔好見車就上啊！紅色左手邊2號月台，呢個係柴油驅動嘅列車嚟嘅。第1站呢，你會見到9樓米高校呢，咁即係你應該冇搭錯車啦。跟住繼續行程，咁車呢都幾搖下嘅，咁係正常嘅。大概過多20零分鐘到啦，去到竹後吉井站。咁留意啦，呢個站之後呢，就準備下一站就要落車㗎啦。好，認住 U 字頭呢個地方。落車係需要俾翻張飛嘅司機嘅。
仲諗住落咗車入飛啦，原來唔係嘅，佢淨係開頭個卡車收你隻飛嘅啫。落咗車之後咧，過返天橋咧，對面呢間屋仔，呢個就係車站啦。咁我就視察下個環境啦，有部售票機啦，亦都睇定咧返9樓米方向咧有咩車嘅。咁係13:39分啦。咁我哋將會搭呢班車返去嘅。由左邊開始睇啦，就係個車站啦，中間就係廁所。咁我哋出咗站之後咧，就沿住呢一個箭嘴呢一個路口行入去先。行咗入去咧，你會見到佢係用啲石磚鋪地下嘅，沿住行就得㗎啦。行到路口見到啲車喎，咁你就轉左邊啦。跟住轉咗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個藍色路牌啦，行到佢底下，然後向右轉啊。咁右轉嘅意思就係過斑馬線。咁你嘅右手邊會見到一間便利店嘅。係啦，咁嗰日咧個天氣都幾好㗎，咁亦都熱啦，同埋有啲太陽嘅。行到呢度咧，你望遠少少咧，已經見到我哋目的地㗎啦。呢部分咧都需要一啲耐性啦，就行過去嘅。風景咧都幾靚。大約20分鐘左右咧，我哋就越行就越近啦。落返山，行返原路，返車站，返個站咧，留意返9樓米嘅方向啦。帶咗嚟嘅現錢咧，而家要用啦，因為佢淨係收現金，我揾唔到其他方法。咁一出去咧就係搭車嘅位置啦，留意地上嘅標示啦，紅色9樓米方向。如果你未買車票返博多咧，呢度可以買返新幹線嗰張飛嘅。下一班車都要等多一陣啊，咁啊唔入閘住咯，喺出邊睇下嘢先咯。而且上咗車之後咧，3、4個字都唔使就返咗博多㗎啦。返到去咧，太陽都未落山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其他行程添。今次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。